我覺得咧呢個 seminar 好好，其實咧都知道咗，因為而家成日講緊唔同嘅 AI 嘅一啲工具啦，同埋大家都講緊可能 SEO、SCM 嗰啲，實點樣可以用到 AI 將我哋嗰個排名可以排得上啲，同埋有啲咩前置嘅功夫我哋需要做到。今日都份專家 David 都可以學到好多嘢咁樣，同埋最重要嘅我哋呢個嘅 seminar 前後後都有一個嘅 networking session 啦，即係 from 呢個 Gear Up Networking 俾我哋去認識到唔同嘅一啲嘅唔同行業嘅精英啦，包括新加坡同埋香港都認識到咁樣。我本身就做投資教育嘅，咁我自己覺得呢個題材都幾新鮮嘅，就係關於 AI 同呢個 SEO 嘅一個聯繫啦，咁樣原來嗰樣嘢我哋成日都去講話報天網地網人網咁樣，咁可能我哋玩商會就係去報人網，但係原來我哋可以利用到 AI 加埋呢個關鍵字搜尋呢件事，再將我哋個品牌上到去天網咁樣，其實係好將我哋依家個業務再帶到去運用到 AI 個優勢咯。有嘅，因為咧呢個 AI 講 AI 引薦，咁其實就係本身可能有用開 Google 去到做引薦，咁但係發現越嚟越少喎。咁但係今日咧我就認識咗 AI 引薦，即係發現原來我係可以用 AI 去將我嘅客戶揾到出嚟，咁反而係將所有嘅平台拉翻去 AI，而係向呢一個世界發展嗰邊進發咯。咁所以嚟緊都仲有30分鐘可以去俾我同David 溝通啦。咁希望呢樣嘢都可以幫到我嘅生意啦。都幫到好多，佢俾咗好多新嘅見解我。原來知道而家已經唔再需要係單用 Google 揾咁簡單，我哋可能用 AI 揾，點樣令佢揾得到我自己公司已經爭好遠。點樣去精準地揾得到自己需要嘅嘢啦？點樣可以喺呢個 market 裏邊走先一步，等啲客戶可以揾得到我啦。咁呢度係俾咗好多好 inspire 得到我嘅一個講座嚟嘅。